太恭喜晒街福區今晚都把握到佢個形勢之利喎。其實佢嗰個檔位好啦，3檔啦，咁啊加上周俊樂咧，佢可能佢參考咗泰安跑嗰場啦，咁佢前段啦、中段完全唔喐隻馬，保留住喺度撳住佢，等佢走得輕鬆啲啊！入到直路先衝，即係同泰安贏嗰場一模一樣咁樣啦。可能係呢隻馬係啱跑嘅要路嘅。賽前有冇預計過今場嘅步速會好快嘅咧？步速我估計佢都會快，但係咧我之前我都希望我隻馬跟前少少嘅，但係騎師佢係跑翻佢嘅方法啦嚇，咁佢贏咗，咁我哋都係開心嘅。呢隻馬都係今季度出咗第2，其實都會唔會有少少開竅嘅感覺咧？俾你嚟講，喺我自己本身嚟講，我都估佢唔到嘅呢隻馬。希望好快有第3，再一次恭喜晒文先生。OK， 多謝。感謝。